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咁上集咧，我哋已經分享咗10大加拿大過癮嘅地方嘅頭5大。咁今日咧，我會分享埋之後剩翻嘅嗰5大過癮嘅地方。好啦，事不宜遲，第一大係咪第一大咧？定要第6大咧？係第6大。好啦，事不宜遲，先同大家分享呢個第6大過癮嘅地方，就係咧呢度可以做到好多香港做唔到嘅嘢，或者可以話你要香港做到嗰啲嘢，你需要個人個社經地位要係咁高，但係喺加拿大你只需要咁高咧，你就做到啦。咁啲乜嘢嘢咧？騎馬啊，香港騎馬你要可能我都唔知啊，我冇接觸過，我睇過嘅，應該好似千零蚊一堂，我記得。咁但係呢度可能100蚊加紙左右啦，咁啊可以一堂你可以騎啦。咁啊，亦都係好容易去得到，亦都唔需要話好複雜咁去 book，日日都開班嘅。咁啊，香港我都有研究過嘅，好似禮拜6先開定唔知點嘅。咁啊，跟住可能你要唔知係啲咩會員啦咁樣。跟住第二呢個打 golf 咧，哈哈，呢度去公共嗰啲政府嗰啲場咧，只需要使30蚊，30蚊買籃，買一籃定租一籃golf 波，跟住你揸住你支 wedge， 二手又好，一手又好，邊度買都好，咁你可以去打啦。香港你要有100萬俾咗錢等低咗做呢個 golf club 嘅會員，咁啊你先可以打 golf。咁啊當然都有啲其他場嘅嗰啲，但係你唔係打一個 full course 咯。呢度講緊打 full course， 30蚊加紙打成日啦。你中意點打點打，當然唔好阻住地球轉啦。打得太差都係練下 mini golf 先啦，或者真係認真嚟練下啲pitching 啊，練下啲swinging 啊先啦，練下啲 putting 咁樣。咁啊就係騎馬打 golf， 仲有咩啊？男仔最中意學揸飛機。揸飛機喺呢度咧，如果要考埋呢個 private plane license， 即係呢個 PPL 最平嘅只需要12000蚊加紙就有交易。咁啊，即係大概10萬蚊都唔使啊！10萬蚊港紙都唔使，就可以考到 PPL。講真，你香港 Con U 讀個 master， 平地都20萬啦，平過讀 master 嘅價錢喺呢邊，你已經可以學揸飛機，考埋個牌喎。佢唔係學喎，淨係佢連埋你嗰啲咁嘅 flight 嘅 hours， 連埋你嗰個唔係 road tax 啊，係呢個 flight test。講緊係 examination fee 喎，講緊 license fee 都包埋喎，即係12000蚊加紙喎，真係你講真，你買個正版嘅 Microsoft Flight Sim， 買晒成套嗰啲咁嘅 joystick 翻嚟，我諗你都一定過咗12000蚊啦已經。所以學揸飛機係超抵嘅呢度。香港我諗學揸飛機，我唔知喎，可能20都要啦，係嘛？應該都20都要啦。我諗都唔止，可能油又貴啲。香港機場得3個，石崗、啟德，仲有嗰個我都唔識啊，好似係咪石澳啊？好似係啦。咁啊，基本上學揸飛機好似係應該得石崗啊，就我都好似冇好詳盡去研究啦。咁但係呢度周圍都係機場 ，Abbotsford 有，Richmond 有，跟住呢個 Boundary Bay 有。跟住 Chilliwack 有，仲有好多好細嘅都講唔出啦。仲有好多機場呢度。咁啊，油就平一截啦，油就雖然BC 省油都貴㗎啦，咁但係同香港比都仍然冇得比啊。咁啊，呢個就係第6大加拿大過癮嘅地方，就係可以玩到好多我要喺香港係做超級有錢人我先玩到嘅嘢，而我喺呢度咧只需要做一個普通勤奮有糧出嘅一個人咧就可以玩嘅嘢啦。好啦，咁啊仲有呢個加拿大第7大嘅地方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如果你中意玩車加拿大十分適合你啊。香港地你改車簡直係原罪，你改條 link 改撈低部車搞到鬼五馬六咧，你死得啦！即刻每次出親街都高規格接待，尤其啲明星車我哋所謂。嗰啲乜嘢 Toyota 嘅 Starlet 小福星啲乜嘢Honda 嘅 Civic Type R 或者呢個 DC9 唔係 DC9 DC2 DC3 嗰啲，根本啲差佬一見到咧就係、喂嗰部嘢一定有問題，勾佢翻去。
check 清 check 楚先。講緊你更加冇可能玩一啲明星款嘅車啦，即係嗰啲出親街你都總之好頭痕啦。每次你搞完又更加唔好講話你改自然吸氣改 turbo 嗰啲啦，你搞完之後或者台計嗰啲啊，你玩完之後你下次一捉你又要打回原形，跟住打回原形又走去驗完冇問題，翻嚟唉都冇心機搞啦，又再搞咩係咪？但係呢度又唔同啦，我呢度咧有識唔少朋友，有啲朋友咧係首先架車係冇頭泵把，因為原裝嗰部車咧個頭泵把咧冇位放車牌嘅喎，咁點啊？咁咪唔放車牌咯。車頭係冇車牌嘅，車尾咧係有車牌嘅。咁我咁樣都出到街喎。跟住仲有就係可能啲 NA 改 turbo 嘅車多的是啦，我都唔講嗰啲明明係部 Mini Cooper 初代Mark One 本來係100匹嘅啫，佢抬部 Honda 嘅 Civic 嘅 Type R 或者可能 Corvette 嘅一部 V8 落去 V8 500匹5000 cc 咁懟落部 Mini 度，哇部嘢你諗下部 Mini Cooper 有成500匹，幾過癮，唔好話幾過癮，我揸到我諗我都驚。但係就係呢邊就可以咁玩咯，跟住中喉又剪咗嘈到烏哩馬查又一路揸出街一路或者噴火咁樣都可以都冇人捉，就係呢度過癮嘅地方。咁當然我深信咧，以上頭先我講述嘅好多部分咧，如果冇跟正常程序去做咧，喺呢邊嚟講都係違法嘅。咁當然大家都奉勸各位揸車就揸原裝嘅亦都咧小心駕駛遵守道路交通安全係十分重要嘅咁希望各位市民聽完今集嘅警訊之後咧，亦都有翻大概嘅領悟唔係警訊講錯咗。亦都呢邊玩車，你泊車其實好多地方亂咁泊喺街，你唔介意嘅話咧都好方便嘅。我即係去啲 car show 同啲老外傾偈，可能啲50-60歲嘅伯伯講緊佢哋唔係好富貴嘅，唔係有好多車位嘅，但係佢話有15部車咯。嗰15部車就係有位就泊咯，周圍泊咯，即係可以咁樣。香港又冇可能啦，你周圍泊，唔好話俾人勾翻去啦。你即係抄牌都抄到你，不如即係心淡啊！真係算啦，不如劏咗佢啦，唔好搞咁多咁呢個就係加拿大玩車過癮嘅地方。跟住呢個第8點第8點咧就係加拿大係一個大家公認知道嗰個人民幸福同埋呢個生活指數 quality 指數排可能頭10嘅地方跟住每年有呢啲 report 講緊全球最宜居城市咧，咁加拿大嘅一啲溫哥華多倫多一定係排頭10入邊噶啦。咁講緊係教育好社會 social support 做得好，同埋呢個醫療體系好教育我冇細路，我唔知啦。但係我基本上都聽親大部分嘅人講，如果你有細路就移民好啦。尤其是加拿大、英國都 OK 噶啦，咁教育都好好。咁如果講話 social support 咧，咁呢邊係好多 food bank 又好或者你可能有啲情緒需要支援咁基本上有好多政府嘅 resources 嘅。咁當然都包括你去玩嗰啲啦，玩嗰啲講緊係一啲打 golf 又好或者一啲 sports centre 你基本上都係周圍都有，亦都可以 book 泳池啦，仲有咁醫療大家最開心嘅呢度，我哋未入籍啦，咁亦都未有 PR 啦。咁但係呢邊我見到我啲親戚已經係呢度住咗可能10幾20年，都由後生住到年紀大噶啦。睇個牙擺低10蚊加紙，咁就有得睇牙啦。咁可能講緊洗牙，幫你鍍埋牙根咁其他都係加拿大政府貼噶啦。咁有啲乜嘢大吉利是，有啲乜嘢頭暈身慶咁，又係去睇醫生，又係好平，就因為有補貼。呢個就係加拿大第8大過癮嘅地方啦。跟住第9點就係加拿大咧係一個真正 truly multicultural 嘅地方。大部分嘅人都係移民人口，新移民就算唔係新移民咧，都係呢一世入邊移民噶啦。咁當然有移民2代啦。移民2代好多時候咧即係早上父母嗰代都係移民嚟嘅。咁
咁啊，大家都知加拿大歷史係有限啦。最早嘅我諗 settler 所謂白人嚟到呢個北美嘅呢個新世界 New World 嘅時候，可能大概17幾年左右啦。咁啊計翻，咁你咪3、4代人咯。咁但係呢3、4代人，亦都中間不斷有新嘅移民加入，新嘅移民又生咗2代、3代、4代。咁啊，基本上大家都係移民過嚟㗎啦，得 First Nations 嘅人唔係移民過嚟嘅啫。咁所以係一個真正 multicultural 嘅地方啊！你無論你講緊可能基督文化你都仲要不限於西歐地區啊、東歐地區咁樣，可能呢個希臘或者叫做東羅馬嘅東正教呢啲又會見到啦，中東嘅伊斯蘭教嘅人又見到啦，印度石刻廟啊，印度教又會有啦，就算佛教啊，漢傳佛教都有分日系嘅嗱，單攤你有得玩，有得去日系嘅呢個應該係淨土宗啊，咁啊跟住 Richmond 更加唔使講啦，你有禪宗啊、天台宗啊，北傳佛教呢個西藏傳過嚟嘅藏傳佛教又會有啦，基本上淨係講佛教咁多啦，都唔講即係加埋基督宗教、阿伯拉罕宗教嗰啲，加埋印度教啊，我都冇數嗰啲咩耶穌基督合其聖徒教會啊、耶和華見證人啊，哇，總之就係你要見乜有乜，宗教上你見乜有乜，咁啊有宗教有咁多款，好自然。嗰個人種同埋食物都有咁多款啦，你要食咖喱有咖喱，食壽司有壽司，烏克蘭菜有烏克蘭菜，希臘有希臘。我都已經冇提嗰啲好 typical 嗰啲西歐嘅德國菜啊、意大利啊、西班牙嗰啲啊、英國菜啊呢啲美國菜呢啲好基本啊，因為大家都 expect 會有，但係全世界嘅嘢都有，總之就全世界嘅人種都有，而嗰啲人唔係又好有距離嘅。係坐喺隔離台，或者如果你可能返工或者讀書或者去玩某啲活動，你又有機會接觸同認識呢啲人，跟住其實真係會大開眼界嘅，即係會更加會明白清楚原來某一啲我哋儒家文化成長背景嘅人睇嘅一啲嘢咧，原來唔係一定係 universally true 嘅，即係唔好摁腳。唔好硬，唔好動高隻腳啊！唔好一路食嘢唔講嘢啊！原來呢啲喺有好多唔同嘅文化入邊係冇呢啲禁忌嘅，或者係佢哋係接受到嘅。咁亦都同時間可能對佢哋嚟講，我哋唐人做嘅好多嘢，佢哋覺得接受唔到嘅。即係譬如我哋即係男戴頭巾，譬如 let's say，可能原來對佢哋嚟講呢樣嘢好平常，或者食嘢用手或者用叉用筷子亦都係好多文化嘅大熔爐啊，可以擺埋一齊。咁呢個係真係十分之有趣嘅地方，亦都大家又可以用英文去溝通啊。大家如何睇一啲事物同可能一啲價值觀，嗰個出發點同角度係好唔同嘅。就算係白人都好啦，意大利人原來好多時候都係好重家庭觀念嘅。即係如果話可能係一啲羅馬尼亞咁樣，又係好重家庭觀念嘅。如果你講緊可能一啲美國過嚟嘅，或者可能係西班牙、法國嗰一啲咧，又會比較自由奔放一啲喎，淨係比較自己一啲喎。咁啊，唐人、日本、韓國、印度、伊朗、伊拉克呢啲又更加又係另一個世界。所以係好唔係就係純粹旅遊咁樣認識呢個地方，真係即係唔係單止認識一個地方，係喺住喺呢個地方，你就可以好方便咁樣認識到世界好多人唔同嘅文化同生活。咁當然亦都 provide that 你係要同佢哋傾偈啦，亦都係交朋友啦，咁你就會有機會接觸得到啦。咁呢個就係第9點啦，就係充滿無窮無盡嘅 multicultural。跟住第10點就係退休保障同 healthcare。大家都知加拿大就係一個福利國家，咁退休保障、退休後嘅醫療保障，大家都唔使愁。當然係有唔同規定嘅，即係大概可能你要喺呢度住幾多年咁樣咧，你每個月退休之後咧可以有幾多，或者你即係又係一個你其實簡單啲講就係你
工作年紀嘅時候嗰個 contribution 就會影響你退休年紀嘅時候得到嘅嗰啲 benefit 同福利。咁啊，但係有呢樣嘢本身就已經十分之過癮啦。即係如果我唔係因為有政府嘅呢啲系統咧，我 very likely 我係需要自己私人買個 plan 買保險。咁啊，譬如我即係大家喺香港一定就最唔中意嘅就係最驚嘅就老咗嘅時候去老人院啦。雖然我哋好少咁樣去諗啊，老咗嘅時候去邊啊，但係即係你同如果早上係有婆婆或者叫嫲嫲或者阿公阿婆咁，你都知佢哋好驚嘅就係去老人院嘅。點解？因為香港老人院嗰個狀況啊真係差嘅，我會覺得即係逼啦，醫療人員或者叫嗰啲幫手嘅人員又唔係啲咩好 professionally trained 或者係對呢啲婆婆伯伯係非常之好噶啦。但係呢一邊咧我有朋友係親自咧去過啲退休所謂老人院啦，我哋香港人會叫做去呢一啲老人院嘅地方。咁啊，無論環境係好似酒店咁嘅，嗰個裝修係直情係真係香港嗰啲四季嗰啲四季酒店裝修。但係你唔好以為四季咁嘅裝修係天價，係一個非常之 affordable。嗰啲人都好友善，啲人友善係亦都係即係好多文化社會系統啊、人工啊各方面嘅原因啦。即係佢呢度嘅人大部即係好多都係真係 kind 嘅，即係由呢度大呢度成長嘅。真係知道啲老人家係需要幫助，需要痛愛咁啊，唔係因為純粹揾唔到其他工所以嚟做呢份工，而係有 aspiration 而嚟做呢份工。咁啊，另外就人工啦，人工當然就係香港我諗可能係8000蚊一個月，我都唔知啊。做呢一行嗰啲人，但係呢邊我冇真係深入研究啦，但係我相信佢哋係得到一個 respectable 或者一個叫做能夠好好生活嘅一個價錢咯，或者一個正常生活嘅價錢咁啊。所以成個即係而加上有啲人又唔急啦，又唔會逼啦，又亦都唔慣咁去逼人啊，亦都留俾啲即係保持一個適當距離同空間啦。咁啊，但係呢個適當距離又同空間又唔會冇咗嗰種關懷。咁我覺得好得意嘅，即係又唔係日本嗰隻，即係嗰種距離同空間就係距離同空間，即係適當嘅關懷就你要明白嗰個文化，你先感受到嗰種關懷，唔係就會以為佢冇關懷啦。係啊，咁啊，我會形容可能近似啲台灣人嗰隻啦，係啊，呢邊嘅文化係似台灣人嗰隻。咁所以退休生活嘅保障啦、老人院啦、醫療福利啦，就即係煩少樣咯，可以話係啦。咁啊，以上就係加拿大10大過癮嘅地方。咁啊，同我先前所講啦，咁啊有過癮，梗係有唔過癮，有唔過癮，當然有過癮啦。完美嘅就唔係我哋身處嘅呢個世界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歡迎大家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記得喺下面留言多啲，同我哋講下嘢，傾下偈。咁啊，睇下有咩 topic 想我哋講嘅，又再講下。好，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